Hello，大家好啊！筆姐姐講馬頻道又同各位傾下馬仔啦。睇完片記撚住俾返個 like 我啊，訂閱我頻道喎，最好多啲人留言幫我推鳩下片啦。最近幾日心情都唔撚多好，因為見到一場火災，摧毀咗好多人命同家庭，真係喊咗2晚。出呢條片嘅時候，心情都仲未平復，帶住悲哀㗎。所以如果今次講撚得唔係咁好，大家多多包容喎。好啦，都要講返馬仔先。聽日禮拜日沙田8草兩泥賽事，又同大家詳細分析我嘅心水馬先。首先第一隻，第2場5班草地1004 3號馬嘅多彩多姿，呢隻馬同我一撚樣，仲係處女馬嚟嘅，上季尾都搏撚咗幾場。都係跑到過第2，硬係爭啲運仔啦。今季響4班都跑咗3場，不過就鳩流流油馬可感，冇乜表現，可能當係熱身啩。呢場降落嚟5班跑，卡士唔多唔少都要睇鳩返高啲啦。騎師更突然換咗個大間鳩潘頓，神課更親自連操幾課更試埋集添。好少見呢條大間鳩咁有心機教喎。呢隻主動擺前走嘅均速馬，今場執個3檔，形勢啱閪晒佢發揮喎。田草1004呢隻馬經常走入3甲嘅，騎師潘頓呢條大間鳩，啱啱周3晚做咗躺平人士，屎忽都俾人屌到開晒花架啦。相信佢屎忽痛撚完聽日會出現返嘅。所以呢場我搏呢一隻。好啦，跟住第2隻，第4場4班草地1002，我揀隻9號馬，團結勇士，4歲馬，跑得好少冇乜點用過嘅。今季練馬師鄭俊偉接手，梗係執撚到啦。上一場田草跑1000，半程已經俾人擋鳩住，完全冇位出，冇撚騎過嘅，騎師都唔知做乜柒。賽績大家可以抹撚咗佢啦。記得呢隻馬上一季尾跑長田草1002，走過第3，演出水準相當唔鳩錯嘅。最近神課快操，見呢隻馬收身非常紮實，出腳都好有彈力添，睇得出已經有好撚大進度嘅。騎師就改配咗梁家俊條柒頭，呢條柒頭最近都冇乜好演出。唔知佢係咪搏得嘢過多，冇嚟神氣咁，希望佢今場生撚性性啦。今場執到個5檔，睇呢隻馬出閘嘅速度，應該都係響前面跟撚住走架啦。末段鬥衝照計都冇乜點蝕底嘅，所以我覺得係機會馬嚟嘅。加上今場呢隻馬一鳩定有分頭賠率添，我就唔閪會執輸，搏一搏呢隻馬啦。好啦。再嚟第8場2班草地1000，2號馬嘅魔術控制，呢隻馬田草1000係死路程馬嚟嘅，從未失閪過3甲嘅，馬嘅質素就見晒底價啦，評分又冇乜點讚。不過今場對手真係好撚弱雞喎，更加俾佢執埋個13檔，超閪正啦。所以呢隻馬今場嘅機會真係大大提高咗好撚多嘅。至於騎師配搭方面就好撚奇怪嘅，最近呢隻馬場場都轉換騎師嘅，今場就配上大鼻鳩麥道朗，正面角度去睇，應該冇乜問題嘅，而且大鼻鳩麥道朗神操都有親自主操同試埋集添，唔似騎上去玩咩飛嘅心態喎，所以呢場我一撚定會稱返住呢隻馬先嘅。好啦，最後一隻啦。就係第9場3班草地1002 5號馬嘅星雲傳奇，4歲質素好高嘅新馬，上一場初出跑田草1000，一出即勝，睇落大家都會覺得贏馬姿態有啲好撚險。不過我就留意到隻馬係段段有嘅，灌注力好鳩強添。贏完馬後，幕後操練依然不停催谷。拍跳同試習照做撚足晒功夫先再出嚟跑嘅，相信真係好撚急進，搶錢搶唔切咁嘅樣，
血統都係早熟馬，而且千二都係相當啱跑嘅。呢場執埋個相當好嘅二檔，真係益閪咗佢。睇進度我就覺得呢隻馬今場嘅機會真係好撚高嘅。騎師依然係濕鳩仔何澤堯，呢條濕鳩仔呢排嘅演出都保持穩定返嘅，對佢有撚返啲信心添。呢場我就再搏呢隻馬。好啦，心水馬又講完咯，又同各位重複一次先。第二場3號馬嘅多彩多姿，跟住第4場9號馬嘅團結勇士，再嚟第8場2號馬嘅魔術控制，最後第9場5號馬嘅星運傳奇。好啦，我嘅心水馬大家有冇參考價值呢？希望今次有撚返啲運仔，交返啲成績俾大家睇啦。我都唔想成日俾人屌㗎。好啦，筆姐姐又要同各位講拜拜咯，送個 goodbye kiss 俾大家先，下次再見。